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元宇宙賽馬頻道嘅時間。咁對上一次小弟嘅心水咧，就只能度到隻客家之光啫。咁始終都冇要嘅大熱門咧，就收唔到條 Q 啦。咁啊，講翻聽日賽事，聽日係跑法國 A 欄9場嘅賽事啊。咁小弟喺度咧就想推介第二場嘅賽事咯。咁呢度12匹馬入邊咧，其實證明太多嘅賽績咧，暫時唔係太多。咁講一講大熱門啦，大熱門上次對上一次初出已經係跑過接近嘅第五啦。咁呢隻馬本身咧就咩重磅都唔介意嘅，佢亦都有一個好凌厲嘅衝刺。咁反而我覺得咧，呢度有啲馬咧係想少少偷雞咧，就係隻9號嘅後無來者。咁呢隻馬咧就百幾倍重咗第3之後咧，就隔一格沙。咁啊，聽日咧就真情250米就跑浮谷。咁呢隻馬未跑過浮谷，但係呢隻幕後其實練馬師係好中意用一招嘅。逢係未跑過嘅途程咧，佢都會嘗試去搏，而且都有一個幾唔錯嘅結果㗎。咁聽日咧，我覺得呢隻馬可能都有機會喺度偷雞。咁啊，講一講呢隻先啦。咁另外有一隻就係出奇地有飛嘅就係有色光輝啦。咁呢隻馬咧其實就都係60-70倍嘅初出嗰陣時就。咁就係聽日咧就因為咁熱嘅時候咧，係因為試咗個閘啦，咁個閘試得幾好啦，咁令到可能大家都留意咗隻馬。咁啊，聽日就俾幾隻馬大家參考下啦。咁呢樣我覺得就唔會爆得去邊嘅，咁大家贏多啲啦。